when I see you out there wearing that dark lip sensational. My daydreams happening. Your body's giving me life where I wanna be. 天氣熱返，又係到咗玩水嘅季節啦。雖然以下嘅片段呢就係上年影嘅，都可以俾個參考大家。今次浮潛嘅目的地呢就係冇街道去嘅，所以就同朋友包個船搭快艇去。而我哋集合嘅地點呢就係西貢嘅黃石碼頭，之後就會途經海下灣公園、塔門同埋赤洲。想知佢哋靚唔靚呢，就要記得睇返我其他片啦。跟住就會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峨眉洲，佢個形狀係好似一個盤骨或者好似一個底褲嘅形狀，中間係有一個 U 型嘅內灣啦，所以相對嚟講呢就會比較靜啲嘅啲海水。最後架船會停喺呢一個沙灘度，可以見到個沙灘都幾曬，大家可以帶啲天幕或者帳篷過嚟，同埋防曬，換好裝備就帶大家落水睇下有咩睇。比起之前去過其他浮潛嘅地方，峨眉洲令我最深刻嘅一定係佢超大片嘅軟珊瑚。覺得佢好似日本嗰啲繡球花田，而喺吃貨嘅眼中佢係似一堆堆嘅椰菜花。要留意返佢哋真係好軟弱，所以記得唔好踩落去啦。如果你有着蛙鞋嘅話踢嘅時候都要小心啲。而家畫面見到除咗飄下嘅軟珊瑚之外，後面亦都有啲石珊瑚，再加埋啲陽光打落嚟影落去係超靚。咁而如果冇陽光嘅話其實就好似呢一個畫面咁樣，成個色通會比較酷通啲，不過都係另一種嘅靚。另一種我覺得好靚嘅珊瑚就係呢一款嘅石珊瑚，佢個名叫六角珊瑚，近睇又真係好似一對六角咁。而且會有好多魚仔喺上面游嚟游去。至於遠睇嘅話，我都覺得非常之壯觀，好似一架車咁。而另一個峨眉洲比其他外島優勝嘅地方就係佢超級多小丑魚，應該係有成過百條。浮潛嗰時可以留意下見唔見到海葵，如果見到海葵嘅話，通常都有機會見到小丑魚。峨眉洲嘅話小丑魚喺淺水定係深水都有機會見到嘅。淺水就大概去到我腰位咁淺都已經有㗎啦。喺深水區都有機會見到小丑魚嘅。咁畫面所見其實略略見到我對蛙鞋啦。咁呢一個深度其實都有成3-4米咁深。所以大家如果游得出嘅話就記得要注意安全，要着救生衣啦。小丑魚嘅領地意識亦都好強嘅，如果你真係游得太埋嘅話有機會佢會啄你一啖。峨眉洲嘅珊瑚位置都喺呢一度標示晒。我會建議去咗右手邊呢一個潛點先嘅，因為嗰度嘅水比較淺。啱啱好靚嘅軟珊瑚亦都喺呢一度附近，所以可以喺呢一邊熱咗身啦，同埋趁陽光好嘅時候影咗啲靚相先。之後再上岸休息嗰陣就可以挑戰呢一個中間嘅小島嶼啦。佢呢一個地理位置會幫佢聚集咗好多魚。
啱啱嘅畫面大家都會見到呢，比較常見嘅黃尾石霎啦，同埋呢度仲有胭脂刀，超級多同好靚。但係要留意翻呢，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啲鏡頭其實都幾錯嘅，係因為呢一邊呢係真係比較大浪啲。咁尤其係一個浪拍埋嚟呢，有機會你會撞到側邊嘅蠔殼，所以都係建議呢着翻長衫長褲。我亦都會戴埋手套嘅，如果唔係呢，好容易界損。另外最好就帶埋膠布呢啲急救用品。方面記得千祈唔好赤腳，可以着水陸兩用鞋啦，或者課金買蛙鞋。唔單止游嘅時候會更加慳力啦，影相亦都靚啲。加上呢邊的確係比較深水啲嘅，所以都建議大家着翻救生衣。朋友都話其實不斷踩水，今日咁大浪呢係超級攰。潛完水真係超肚餓啊！嚟呢度呢，記得要自己準備嘢食同埋水。我哋就整咗一個超豐富、勁多餡嘅三文治。另外仲自己整咗個飯團添。跟住大家可以一路睇魚呢，一路聽我講嚟呢一個島嘅注意事項啦。咁首先呢，要留意翻呢一個係100%嘅一個荒島，係冇任何嘅公共設施，冇廁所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要換衫嘅話呢，就記得喺黃石碼頭嗰個公廁嗰度換咗先啦。而游完水之後呢，都係冇得即刻沖身嘅，都係要翻到去黃石碼頭你先可以有機會沖到身，所以就要忍一忍啦。峨眉洲魚嘅數量種類真係比我想象中多，除咗啱啱嘅銀色魚仔啦，喺赤洲都有，另外呢，其實都好多烏絲咯。呢一個係唔係一個靜止嘅畫面？同埋大家見唔見到，其實除咗2條烏絲之外呢，仲有隻蟹喺度。呢一個畫面又係咁樣咯，可能佢哋 friend 底。仲有啲魚其實我都唔知佢叫咩名，如果大家知嘅話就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大家留意下個窿，呢一款住喺個窿入邊嘅魚，唔知又係叫咩魚呢？仲有呢一款彩色勁靚嘅魚，唔知係咪叫鸚鵡魚呢？呢一個畫面係冇加速噶，我哋係因為有着咗蛙鞋咧，所以可以追到條魚。呢一種外形咁奇特、個嘴勁尖嘅魚咧，叫做沙媽，超級難影啊佢。同埋清唔清真係睇彩數，呢一段係勁濁咯啲水。仲見到蝶魚，如果中意佢嘅話，一定要睇埋我橋咀島嗰條片，超多。然後又到咗驗眼力嘅時間啦，我唔想箭嘴，大家睇下搵唔搵到每一個畫面啲蟹喺邊啦。呢啲畫面更加清楚見到啲珊瑚近睇嘅時候係咩樣，勁靚。任何人都覺得佢哋食嘢嗰個樣超級萌啊！另外同場加映一個，我都唔知係乜嘢，青口定係蠔殼，好得意啊！最後玩到4點鐘，船家就嚟接我哋走啦。總結嚟講，峨眉洲真係超級值得嚟啊！唯一嘅缺點就係交通比較唔方便，要同朋友包船過嚟。咁我會將所有資料啦，要注意嘅嘢呢，全部放晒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。咁大家有咩唔明都可以問我嘅。多謝你睇到嚟最後。如果想睇更加多潛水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拜拜。